阿吳京果然身手敏捷，人又靚仔啊！好嗱，我不如阿 Steven 先啦。我知道咧，你喺電影《雙子神偷》裏邊咧係做老闆嘅，開鋪頭嘅喎。係啊，好開心啊！係啊，有冇啲咩恭賀説話同大家講下咁？做老闆梗係祝大家生意興隆啦，最緊要賺多啲錢啦，係啦。係啦，咁所以而家阿老闆，阿老闆係咪將呢個天珠歸位先？好，影翻張靚相先嚇。好啊，華哥。華哥咁快。唔該晒 Steven 先嘅。好，唔該晒嘅。好，唔該。嗱，我都知道華哥啦，喺戲裏邊咧一人分飾兩個角色㗎，一正一邪，而且咧仲領導住呢個雙子門嘅正派同埋反派啊！有啲咩恭賀説話同大家講下？我姚華喺度恭祝大家龍精虎猛。好啊，就龍精虎猛，請華哥。好，唔該晒華哥嘅。唔該晒。跟住對到啊，剛才嗰位身手敏捷又靚人又靚仔嘅吳京啊，好啦。今次你喺戲入邊就真係不得了啦，豔福無邊啦，識到一位咧又靚女又有錢嘅張倩啊，有啲咩同大家講下先？我希望今年所有人都笑我係戲入邊咁好重嘅桃花運。哦，好似喺戲入邊咁有好重嘅桃花運，又靚女又有錢，不得了真係。咁啊，到張倩啊，張倩我知道喺戲裏邊咧會做一個有錢女嘅，咁樣咧會同大家講啲咩恭賀説話？我咧就祝大家係新年咧就財源廣進，恭喜發財，同埋拉埋天窗啊！快啲係嘛？好啊，好啊，好，請張倩先。好。我哋邊邊啊？好啦，跟住係啦，跟住落嚟就到 Twins 係嘛？係。嗱，戲中咧，阿 Sa 同阿嬌咧就雖然係一對姊妹，咁但係咧就經常嗌交同埋打交嘅。咁不過而家喺台上就唔會打交嗌交，但係有啲咩説話想同大家講下咧？我祝大家雙喜臨門啦！祝大家新年快樂，同埋事事如意，相親相愛，同埋記住睇《雙子神偷》。冇錯，成雙成對，賀新歲嘅。好啦，6位嘉賓咧將呢個天珠歸位之後咧，發覺有玄機有寓意嘅喎，出現咗215啊！呢兩個數目就代表住啲乜嘢咧？冇錯，就代表住今個2月15號啊，就係《雙子神偷》嘅盛大首映嘅日子啊！係啊，所以記住啊，2月15號咧開始去睇呢個《雙子神偷》。嗱，今個新年啊，《雙子神偷》咧要同大家一齊迎春接福啊！睇過《雙子神偷》咧，大家幸福快樂。冇錯，2月15號啊，記住呢個大日子啦。其實喺《雙子神偷》入面咧，既有精彩嘅動作，亦都有緊湊嘅情節啦。能夠完成呢一部咁好睇嘅動作電影係咧做咗好多事前嘅準備功夫㗎。係啊，而且聽講啦，雙子門咧係真有其事啊！而且戲裡面嗰啲神偷絕技都係真㗎。喂，究竟係點樣揾呢一個神秘嘅幫派，同埋點樣揭露當中嗰啲神偷秘技？當然啦，我哋而家要請喺台前同埋幕後嘅精英上嚟啊，同大家解構下㗎。好，我哋首先有請驕陽電影有限公司總裁暨雙子神偷監製徐小明先生。仲有雙子神偷監製徐李鳳明女士，亦都有導演江道海先生嘅，仲有英皇電影行政總裁利亞伯先生。好，歡迎咁多位㗎。嗱，其實咧，對於雙子神偷成部電影入邊啦，咁咧由籌劃到拍成一套電影啦，當中種種細節最清楚嘅位就一定係小明哥你啦。係啊，所以咧，我哋而家係請阿徐生同我哋講翻幾句嘅説話嘅，請徐生。非常之高興啦！今次我哋真係第一次同英皇電影合作啦。咁我好多謝咧，我哋兩間公司都鼎力嘅，即係支持呢個項目。咁又好多謝導演啦，江道海先生啦嚇，咁奮身傑作咁啊。咁亦都好多謝我哋嘅拍檔啦嚇。咁阿徐李鳳明咧，咁佢亦都係好好地配合導演，將呢個戲拍得非常之好。咁當然我好多謝仲有班台前嘅演員啊，叫阿 Sa、張倩、袁華，同埋仲有阿吳京、阿 Steven 等等啦嚇。吳京跳樓跳得好緊要，咁阿嬌阿 Sa 咧仲有都好勁嘅嘢，你喺戲度睇到嘅。咁希望得到觀眾嘅支持。咁呢部戲咧一定喺過年檔裏邊係你哋嘅第一選擇嘅。